好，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款咧就係我哋喺護膚成個流程裏面最重要嘅第一步啦，就噔噔噔噔就係我哋嘅去角質再加滋養面膜嘅套裝啦。OK， 咁我首先介紹下我哋嘅1號面膜啦，亦都係我哋嘅去角質面膜先。咁呢一個面膜咧，其實本身咧佢係一個膏狀啦，同埋係純植物天然纖維嘅一個面膜嚟嘅。咁佢可以好有效、好溫和咁樣咧去除我哋皮膚嘅一啲老化咗嘅角質層，咁咧從而令到我哋無論喺吸收營養嗰方面啊，或者我哋鎖住我哋營養喺我哋個皮膚入面嘅呢個能力嗰方面咧，都會加強好多嘅。咁最重要嘅咧係可以加速我哋嘅新陳代謝咧，尤其是係我哋中轉之後，因為我哋皮膚係不斷咧將有毒嘅物質咧係排放出嚟，所以適當嘅我哋嘅做呢個去角質咧，可以同時間咧清除我哋呢啲排放出嚟嘅廢物，咁佢就唔會堵塞我哋嘅毛孔啦，咁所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就更靚更正嘅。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1號面膜啦。咁但係咧有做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少少嘅嘢咧，就係咧，咁如果你係皮膚極度敏感啦、敏感皮膚啦，咁甚至乎有紅絲啊嗰類嘅話咧，咁其實你做1號面膜嘅時候咧，就本身咧就唔好捽佢啦，即係你敷咗佢一陣之後咧，就直接用水去清洗都得㗎啦。同埋你哋差唔多2個禮拜先至做一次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一般嘅皮膚嘅話咧，咁就可以1個禮拜做一次，同埋你敷喺塊面咧80乾嘅時候啊，千祈唔好等佢完全乾啊嚇，佢80乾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用手咧咁樣成塊咁樣捽起佢。如果你哋真係你話係咪話細捽得唔得咧？咁冇話唔得嘅，不過咧就驚因為你皮膚敏感咧會刺激佢啫。基本上咧你用隻手咁一大力一捽咧，其實佢都好似捽咗啲擦紙膠出嚟咁啦。咁跟住就用水咧清水咧去洗乾淨咧，咁就冇問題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第1步。咁好啦，第2步咧就係我哋嘅滋潤嘅呢一個面膜啦。咁呢一個好簡單嘅啫。咁你本身咧就係搽落成塊面之後咧，我其實建議咧就係按摩大概2分鐘，一搽落塊面大概按摩2分鐘，佢即時會變成水狀嘅。跟住咧就留喺塊面大概10至15分鐘啦，跟住就用水清洗就冇問題㗎啦。咁咧呢一個係可以日日使用嘅。如果中咗鑽石之後咧，甚至乎我哋建議你係連續7日咧，每一日咧都敷一次呢一個2號面膜嘅。OK， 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咧，當你做咗1號面膜即係去角質之後咧，係必須要做埋2號嘅。OK， 咁咧1號面膜頭先同佢講啦，正常皮膚1個禮拜做一次得㗎啦。2號面膜日日做都得，中完鑽石後咧係連續7日日日做。如果你做咗1號係必須跟住2號嘅。OK， 如果有問題嘅歡迎 inbox 問我。拜拜。